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oGreatShay，咁啊嚟睇一鋪 2v8 啦。而家咧 2v8 難玩咗好多，作為監管，咁啊呢鋪打咗34下，嚟都打28下。作為單刀監管嚟講都算幾多，30下單刀。咁啊呢鋪贏到啊開心嘅。咁嚟睇一睇啦，開始係你哋嘅視覺嘅。咁啊一開始我哋一齊，睇下會唔會一齊追先啦。咁啊見到有個牛仔喺度，唔係 sorry 呢個昆蟲嚟嘅。我想講完全唔知佢係昆蟲啊！我同你哋都見到紅色以為係畫家或者調香，因為調香又有個紅色嘅新年皮啊嘛。咁啊人一刀啦已經。咁我哋兩個一齊兜。咁啊講少少啦，而家咧 2v8 咧求生咧係有得，即係每個求生都有個博格包嘅。咁佢哋一落地咧就可以即刻買粒波，係好麻煩，所以建議大家帶移形或者傳送啦，然後就天賦必須要帶嗰個避難所，係咪避難所？總之可以見到人嗰個啦。啊 sorry 念舊癖，講錯咗啊，念舊癖。咁啊，就算嗰個人拎住粒波落地，即係喺張凳落地衝好遠咧，你都揾得翻佢。咁啊，當錯下技啦，都唔緊要。咁啊，俾佢回晒兩刀。咁啊，佢賺咗嘅，佢又儲2層咒像。咁啊，我要衝翻去啦。佢哋真係好快，佢哋。咁我打咗窿先啦。咁啊，佢哋穿窿。睇下昆蟲先。哦，因為個醫生有得即刻摸佢。哦，原來有2個大窿啊，勁恐怖佢哋。所以啱啱摸起咗佢哋。咁我哋2個都過到嚟。呢個係咪窿？啊，唔係大窿嚟。好容易睇錯啲大窿，係一個大窿嚟嘅。睇翻先。其實呢度繼續打醫生佢就倒地，我都可以打佢一刀先。不過又想追昆蟲。昆蟲呢個位係強嘅，始終佢一兜圈咧，佢啲蟲可以係咁圍住個圈啦。咁啊，加咗速都唔夠佢快，要有2下加速先得。咁啊，打個蟲先啦，唔心急，打個蟲先。點都要追㗎呢度，你唔可以唔追，因為始終佢上個掛，你唔追就輸硬。追咗停都唔緊要。嗱，你睇下，如果佢呢度我中咗佢支槍，我更加俾佢留得耐添。咁啊，繼續啦。咪睇下嚟嗰邊先，嚟翻咗嚟追人，唔係佢掛咗個醫生，頭先扣咗2格血。咁啊，我係買咗嘢未咧？睇下先。我買咗回復劑。咁啊，手型人買回復劑比較好，快啲有得吸。比起買加速劑，手型人買回復劑好啲。咁啊，想睇下可唔可以打正食咯 ？Nice。咁啊，穿窿，跟住穿窿，打咗，繼續打昆蟲先。咁啊，呢度打昆蟲啦。咁啊，佢掛咗啱啱個咒術，放咗個祭司，但放咗都好嘅，放咗個醫生，因為佢有搏命，咁啊避免俾佢拖咗20秒。所以2v8一開始一齊捉人啦，然後我哋再用移形啊傳送出去捉其他，係一個好策略嚟嘅。咁啊，再買咗個咩咧？買咗個強力劑。因為手撕所以買個強力劑比較好，打多2刀。咁啊，有2隻喺度。哇！呢個咒術有2個咒術啊！好，衝一下。OK。咁啊，
掛佢。哇！又3層，好彩呢度震攝到。咁啊，佢加個飛輪，因為佢哋都玩得幾好嘅其實。咁都救到佢落嚟。咁啊，佢再電都唔緊要，再打。咁啊，唔好再打佢啦。嗱，見到有個醫生過嚟，小心會唔會開槍望住佢，眼尾睄住佢，一聽到聲即刻掉低。咁啊 OK 啦，終於掛飛呢個啦，可以。啊唔係喎，未掛飛喎原來。哇，跟住睇唔到，原來又救咗，都睇唔到喺邊度出嚟啊頭先。咁啊好彩我有帶念救癖啦。咁啊睇到個人去咗邊。食咗勁多個3層菇啊想講。咁啊，但係冇啊，要照追啊，要照追，認住個皮啦，即係2個咒術一齊唔緊要，認住個皮。OK， 咁啊呢個咒術，好彩嚟咗，真係好彩。如果唔係掛唔到啊。OK， 掛到啦。咁啊，去搞掂埋個咒術。咁啊，好彩佢係噩夢啦。佢應該係咪掉咗 R 過去喎？哇靚啊！識玩噩夢㗎你，好好啊！佢個噩夢玩得。咁啊，我就見好多人喺度啦，就過嚟。咁啊，個咒術喺呢個位。Happy。咁啊，呢個節奏係順住連住去嘅，咁啱啱個2型交過嚟都交得啱。咁啊，同埋守住呢部機啦，呢部係有啲進度嘅。翻嚟個視覺先。佢買咗強力劑好正。咁啊，我一嘢衝過去啦。咁啊，嚟一個加速。咁啊，佢已經交咗 R 過去啦，所以我哋要快啲翻去守咒術。跟住勁久咯，佢原來已經整咗個大窿上去，勁識玩啊！佢哋真係。咁啊嚟，我同佢開緊黑咯，佢就叫我照打，因為佢喺個窿嘅對面。咁啊睇下先。喂，又打一下。原來佢打咁多下，咁啊，我都唔知佢啲人喺邊。哇，嚟呢個雙傳打得好勁。咁啊，去翻我呢度啦，我唯有守屍嘅啫，做唔到其他嘢，睇住嚟打先。咁啊，佢知呢個醫生喺呢度。咁啊，佢有同我講，如果好多人先叫佢過嚟。咁啊，個律師都就飛啦。如果有人過嚟，我諗住用個大級佢嘅。嗱，你見到有個人跑緊過嚟啦。呢個，哇！咁啊，打咗律師先。跟住個窿唔小心過咗去。咁啊，頭先呢度3個人補佢一個。咁我買咗強力劑，狂打啦，唔怕啦。哇！咁都交到飛啦。OK， 咁可以打牛仔啦。咁我想翻去守嗰個，其實可能繼續追牛仔好啲。咁啊，佢翻咗去收嗰部遺產。咁啊，有祭司話壓好密碼機。咁啊，見到有腳印啦。爭啲打到哦 no， 可以反穿到。咁啊，我哋開個2型先。咁啊，已經平啦，其實都好大機會贏，因為而家我哋都整咗好多個。咁啊，直接打個蛙去啦，已經殺咗4個啦。
咁啊，呢邊完全冇耳鳴啦，都唔知啲人走咗去邊。咁啊，原來有個牛仔又喺度，跟住嚟嚟喺正我對面，好好笑。有個蛙喺度，好危險。咁啊，我繼續追呢個祭司啦。咁啊，係時候用下一階嗰個跳啦。一階呢個跳係幾好用。好，衝一下。好，嚟個細風級。撳錯掣呢度，太多掣要撳。Nice。咁啊，都 OK 啦。咁啊，仲有個咒術喺度。咁啊，佢唔知有兩隻鬼喺度，可能。不過都難啲啦。我哋打咗30幾下嚟講，都算係咁啦。6殺。咁啊，而家求生真係強咗好多，可以買博格包。咁啊，建議都係玩翻啲有位移能力嘅角色啦。如果你係好想玩啲冇位移能力，即係邦邦啊、小提琴嗰啲，你就要慳住個異形用，同埋帶點狗癖。一開始一齊捉人啦，都係經過輸過好多鋪得出嚟嘅結論啊，贏嘅 formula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Tuber Chan。